有，有，大家歡迎好我噏西傾啊！咁，Up 西傾，Up 西傾，講歐聯決賽啦，咁冇錯。係阿晴。我哋做個簡單 intro 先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全新節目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做嘅嘢就係一個簡單短時間同大家傾下偈啊，即係可能有限度半個鐘至一個鐘內交代下一啲可能體育賽事啊，或者係一啲相關爭議性嘅議題都會傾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啱啱阿鵬就講咗，即係歐聯決賽啦，咁就好不幸地阿仙奴係輸咗嘅。係啦，咁就喺12碼嘅狀態下輸，即係換言之咧，其實阿仙奴喺法定時間係未曾輸過波嘅，暫時即係佢係歐聯係不敗嘅狀態下輸，OK 明啊？明即係你明都好難，你都唔能夠係質疑佢個實力嘅，係噶，係啦，唔係係噶，真係啦，真係，梗係啦。喂，你始終叫做不敗去完成要啊，係咪先？係即係不敗去輸喎，你諗下你有係冇人做到先？唔多，真係唔多。真係你誒，喺我要揾咯，揾就揾，但係呢個我都想問嗱，你不敗奪英超就會有個金嘅獎杯啦。係咁你不敗咁奪歐聯亞軍，咁個牌會唔會都係金色嘅咧？唔會，但係都係銀色嘅。唔係咁，我覺得 part 就有少少準備不足啊。係係咪歐協問題咯？係即係即係佢哋個協會啊，因為即係個安排不善。因為其實呢樣嘢我都有啲諗法，就係點解廣大亞迷冇人出聲咧？即係冇人會話喂，咁點解個牌唔係金色啊？喂，我哋叫做冇輸過喎，係咪先？呢個簡單啦，因為真係係亞迷本身就好 humble 嘅，即係算啦，即係都算啦，冇人哋可能都係打份工嘅咁樣，係係費事啊，費事，係。，OK 好啦，咁 OK，啊，咁我哋入入我講翻入正題嗰個程序啊，我哋而家係啦，咁啊，咁啊，我都過咗2日啦，我估大家都有睇到唔同嘅channel 去講一講啦，或者人嘅睇法啦。咁我哋今日都喺度講一講我哋自己嘅少少嘅見解啦。咁啊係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睇翻場波啦。咁場波其實咧就法定時間咧就1-1完場嘅，咁咧就要拖到去加時。咁而加時咧雙方都係冇入球，咁就去到12碼。咁啊12碼最後就 PSG 就以3-4去勝出呢場賽事嘅。咁咧場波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一場比較誒，好多人覺得唔好睇嘅呢場波，即係好多人覺得哇阿仙奴你頭段5分鐘已經入咗波啦，咁之後你就縮埋咗一邊，咁就有 PSG 咁樣攻。但係其實以前望翻歐聯決賽，其實都有唔少呢啲嘅情況發生喎。基本上大咁啊，賽都係咁樣噶喎，即係基本上大賽都係不嬲都係保守噶啦，呢個就眾所皆知，只不過係唔似上屆咁咁懸殊啦，即係你 PS 對住國嗯，米好似派糖咁樣派波咁樣俾人入咁樣咯。係啊，好似上屆係我覺得係真係好完全，即係好似有少少睇到法甲咁樣嘅。但係今季咧，我自己覺得其實場面嚟講咧，唔係真係特別悶嘅。咁同可能廣大網絡上面有啲聲音就話啊，好悶，你搞錯啊，你英超冠軍睇到咁喎咁樣。咁但係你諗深一層就係呢一隊巴黎聖日耳門，佢喺前1-2回合係同拜仁係打到5-4喎。即係巴黎係一隊有能力入到咁多球嘅球隊，咁如果我係阿仙奴，其實當然我哋都會手細少少啦。尤其是前段，我已經係有一個有少少叫做有少少幸運成分嘅波啦。咁我估阿仙奴其實場波嗰個個節奏咧，都係諗住拖慢嚟踢嘅。咁你見到頭上半場45分鐘，其實巴黎聖日耳門嗰個機會咧係極少嘅。即係你話你威脅到拉雅嘅埋門咧，係少之又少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上半場咧，阿仙奴咧係踢得好好嘅。相反咧，去到尾段啦，
巴黎聖爾門就開始揾到少少喺落底，然後再去落底出去傳中嘅波咧，就好似開始揾到少少套路啦。下半場開始咧，就會用兩翼嘅攻勢去拉開個球場，咁之後就有個12碼咁樣。但係嗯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你講。係好睇嘅。我補充啲嗰個 stat 就係上半場其實巴黎個射門係6個射門有1個中 target 嘅。阿仙奴就係3射1中，咁 which 就係哈弗斯嗰個入波啦。係啊，去到下半場咧，已經係 double 咗個數字啊，就12射2中。OK 就 which 真係計埋丹比利嘅入波啦。阿仙奴咧1射0中。咁呢個就好明顯反映咗約基利斯係可以收隊嘅。其實約基利斯基本上係唔需要再喺度嘅。即係如果我係阿迪達，其實我會擺 S 打正前，擺杜文出嚟，因為約基利斯其實基本上係學界嘅。其實係嘅，即係你見佢嗰啲控球咧，即係你換佢出嚟都係諗住咗個柱躉式嘅功能啦，叫做有啲咩去攞波啦。但係其實佢呢個功能係冇乜用，極差嘅。係冇乜用，我覺得真冇乜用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下半場有一球就係佢諗住喺中場位爆，之後退甩咗，俾人擔埋，佢要用個黃牌唔俾人反攻。係啦，呢啲就係咪就係佢要做嘅嘢咧？佢真係好，即係佢太笨重啦，喺我哋個角度上。係某程度上，佢上年佢入咁多波係因為佢個戰術令到佢可以好容易咁樣入波嘛。即係你喺士砵亭，但係今年佢好似做多咗額外嘅嘢，搞到好似唔係淨係識入波咁樣咯。我自己覺得係呢個係其中一個考量嚟嘅，即係你話嗰個打法點樣配合佢，同埋以前啲可能直線啊攻咗啲波俾佢入，但係其實佢以前都入好多 tap in 嘅。即係 tap in，我對佢嘅信心或者射12碼咧係毋庸置疑，因為佢有個射手觸覺，但係佢去唔到射波呢個位啊！佢之前嗰啲嘢都搞唔掂，係咪先？即係我當 set 個炮台，佢就係企喺度，你就懟佢去射咧，我對佢係100分嘅覺得。係啦，但係而家英超或者你出到國際賽，基本上都唔係咁簡單。你攞第100下波，你已經要 shoulder check，然之後就要睇下邊個嚟緊，然之後轉位又要扭，要俾人 one two 成好多嘢諗，但係佢冇咁咪就係哇波喺度，哇點啊，哇又紅一彈又 kick 左腳 kick 右腳咁樣，你冇意思。你基本上你諗下，你哈弗斯出咗嚟，我都唔知佢做咗乜。你意思係哈弗斯冇做啲乜，定係約基利斯冇做啲乜？哈弗斯真係換走咗出嚟之後，約狗係乜柒都冇撚做過。佢係咪一段時間係打緊雙箭頭㗎？佢一段時間係換走咗奧迪哥特啊嘛，咁跟住之後佢就哈弗斯做翻攻中個位，類似啦。係啊，咁跟住但係其實冇乜嘢，一來佢又守緊，同埋我記得佢嗰段時間守緊嘅。啊唔係喎，係因為1-1之後就要逼住攻，所以先換咗基利斯啊嘛。佢就係試緊去攻，因為我角度我分析，我覺得佢係個打法就想照試係照去攻，但係人哋咧白高拿咧喺左邊就爆咗沙利巴2鑊，就差啲入，咁啊佢又即刻九叔打翻4-2-3-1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位我哋都要睇一睇哈弗斯呢個球員，其實佢真係一個好有大賽嘅心態球員嚟嘅。係啊，你睇得出佢係即係歐聯決賽啦，佢係冇協過，佢攞好多波。雖然我唔知道呢個係阿仙奴嘅戰術啦，定係還是係佢個人嘅問題，就係好多波喺後解圍出去咧。佢係冇諗住去做太多身體對抗，佢就跌低咗。我覺得呢啲跌咧，其實喺英超係好容易可以攞到判罰嘅。但係歐聯決賽呢個層面咧，其實係球證係有啲難去咁樣比牌咯。因為你睇出其實哈弗斯佢身體質素嘅，佢有高大，然後佢都叫做硬淨。咁當然冇咗基斯咁硬淨啦，但係佢要去攞到控球，佢對住馬昆奴斯其實佢唔係有太大嘅劣勢嘅。
但係好多時佢個波未到，佢已經係跌低咗，咁嘅球證就有啲難比咯。呢個係我自己覺得有啲可惜嘅一個位嘅。但係佢係一個，即係你見到佢啦，嗰個射門係佢壓到去冇乜角度，佢都及，即係呢啲係一個我會認為係一個你大賽嗰個心態好強，你先會咁樣做得出咯。係啊，佢仲要係佢差唔多係中場位Trossard 佢彈咗個波過去啊嘛，佢跑到去嗰個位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佢都有氣有力啦。係啊。同埋另一邊就係想講一講沙卡，沙卡你覺得今場嘅表現點咧？沙卡今場梗係差啦，成日都衝入人群，大佬。其實我覺得嗰刻換佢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係差，但係我唔會換馬杜亞基啦。因為馬杜亞基你都知佢，因為佢本身佢踢波咧，佢係唔知嗰條底線喺邊度㗎。佢係就推就推，推就推出去。咁 which is 佢搏嗰個係靚嘅，即係佢唯一我覺得達 Sir 佢想去做就係佢搏到嗰啲波，但係咁唔判就冇計啦。咁但係我覺得 overall 我寧願俾 Darwin 嗰啲去試下好過馬杜亞基啦，因為馬杜亞基嗰個司令係咁，係咪先？你知佢就係咁啫嘛，佢唔會屌，佢唔會無啦啦會扭晒100幾個俾你睇，但係 Darwin 就可能會做到呢啲好特別嘅嘢咯。我覺得佢比較保守，即係亞歷達佢即係去到落後，佢換馬杜亞基，跟住馬杜亞基有2下靚嘅傳中啦，係咪1下定2下靚嘅傳中啦？係都幾靚，係。但係就冇嗰種可以改變戰局嗰個 X factor，我覺得即係你籃球需要嘅 X factor 啊嘛，冇啊，即你見到佢擺出嚟就係佢同馬天尼尼就係咁樣咯，即係冇一個好耀眼，冇一個突破點。咁相反就係其實 PSG 已經揚晒你，已經換走咗基法斯啦，丹比利啦，換就係得翻杜噶嘛，杜爾出喺度，又唔知做乜嘢唔爆，成日喺度踢養生波，係得巴魯卡喺度做反擊嘅時候，基本上約法半臂嘅時候，你都唔去主動去想再喺之後嗰20分鐘或者再加埋時嗰30分鐘內再有攻勢，咁我覺得有啲失望，我自己覺得真係有啲失望。係啊。我考驗都係呢一方面咯，因為上半場你見到其實阿仙奴嗰個守勢係守得好好啊，即係佢哋嗰個排陣啦，佢哋個壓縮空間係比下半場係好，但我亦都覺得因為咁樣咧，所以令到下半場佢體力有少少不夠。其實我覺得達 Sir 本身個打法都係想12碼㗎喇，即係你因為始終巴黎咧，我覺得人嗰個技術層面咧 ，over 係一定好過阿仙奴嘅。而達 Sir 去到呢啲位咧，佢一定係寧願12碼嘅。所以我覺得成個係好好彩有個 lucky goal，然之後好彩最後都係頂撚住1-1。而我覺得12碼佢 kind of 佢都想要，只不過係12碼係另一件事件衍生咗，即係點解會咁樣射啊？係咪先？講12碼就係我感覺上阿仙奴嗰個12碼嘅準備其實唔係太多。佢記者招待會就話準備咗咯。但我自己覺得拉亞呢一個龍門咧，佢平時嘅處理啲罰球啦，處理啲生波嘅能力啊，處理高波能力係好好嘅。佢出迎下半場加時啦，其實如果唔係佢有2次出迎咧，其實可能已經拖唔到入12碼噶啦。咁但係去到12碼呢個位咧，我就覺得佢個弱點就開始暴露啦。係 PSG 第3個好似拉莫斯射嗰個咧，佢人哋都未起腳，佢就已經彈開咗去咗左邊個位，咁已經塞晒右邊，咁就已經成個空間俾人去射。我覺得呢啲位個處理佢係有啲不足嘅。佢就係呢個都係好多人講，就係點解佢夠咁早跳咧？呢個我都唔明，同埋我都覺得佢處理本身嘅處理12碼個撲救率，我記得都唔係好高㗎，即係都係
即係可能你調翻轉，即係可能 Kepa 如果出到係守得好過佢，但係咁當然佢係 number one 龍啦。即係你話如果 open play，佢一定係數一數二㗎啦。係啦，但係12碼我都唔明，我都見到同一嚿就係唔知點解佢要咁早跳咯。基本上佢都未去到個波度，佢已經跳咗先啦。但係佢又唔會 fake 嘅喎，即係佢又唔會右再左，佢又唔會嘅喎。係咯，呢個就係我令到我覺得好似有少少明白阿仙奴嗰個戰術係想拖到12碼，咁但係變相就好似如果純粹以個結果睇翻出嚟啦，就好似係對呢個12碼嘅環節準備有啲不足咁樣咯。係咯，同埋有個討論位就係佢要加比，佢哋話傾好咗加比爾係射第5啊嘛。即係佢話加比爾有信心，但係我都覺得即係作為個教頭，你唔係話即係你要有個 planning 啊嘛。咁佢始終都係一個後衞嚟㗎嘛。係咪先？係，即係你始終一個後衞，你都係一個後衞腳嚟㗎嘛。係咪先？咁即係你可唔可以翻去睇一睇麥佳亞點樣射12碼啦？真係要。係啦，嗱，除非你或者雲迪克咁樣，你都識射啦。係啊，我明，或者你好有信心，你咪射第3或者第1，或者你咁有信心，係咪先？第4、第5呢啲係好決定性㗎嘛。即係你後射嘅後射第5個壓力係大到癲㗎喎。係咪先？即係好明顯，我覺得呢個 plan， 我覺得係錯。即係我明嗰個阿仙奴而家即係球隊上下都係好全心全意啦，即係又唔會怪隊友又成，我都明。但係有啲嘢你一個 manager 你就係要處理咯，揸翻就係咯，你就要揸翻緊咯。你唔係，唉，我都唔知。我覺得諗翻起都有啲驚訝嘅，即係我驚訝嘅時候，點解會係佢射，即係加比爾射最尾啦，而唔係懷斯啦？即係我會覺得懷斯應該係射最尾嗰個，因為你要補，即係尤其是最尾嗰個壓力大，尤其是你屬於射後啊嘛，咁樣啦嘛，呢樣好不解啦。咁第二不解就係我唔知道點解即係網上邊有個傳就係話，喂馬杜亞基平時咧就喺車路士咧就爭波踢12碼嘅，但係去到一啲臨尾關頭咧，竟然唔挺身而出嘅咁樣啦。咁我呢樣嘢就再評論啦。但係我覺得艾斯佢原來佢處理12碼咧都係咁棘嘅。即係如果有睇翻之前有啲片，我都係上網睇翻嘅。之前佢喺水晶宮嘅時候對住利物浦啊，好似係咪啊？射12碼嗰個時候都係咁棘嘅時候，會唔會係咪唔應該俾艾斯射咧？咁樣呢啲又可以一個問號咯，即係一個可以疑問咁樣咯。有個位想 clarify 翻就係懷斯係第3腳咗啦，懷斯係嘅。你學阿詹美話齋就係咁，馬杜亞基你以前喺車路士你會爭波嚟踢，你會爭波嚟射，咁點解你去到呢個咁重要嘅關頭，你冇挺身而出咧？即係當球隊咁需要你嘅時候，而你以前係有呢個慾望，點解你冇去幫助球？咁所以係啊，即係種種因素就令到我會覺得嗰個12碼準備係咪有啲不足咧？即係同你想做到嘅嘢，好啦，你經過咗2個鐘頭嘅激戰啦，拖到去一個你想要嘅位，咁但係原來去到呢個位，你個準備唔係真係太足夠喎，咁樣咯。同埋當然其實我覺得你講，詹士講。因為我自己覺得就係當然啦，佢阿迪達 Sir 佢嗰個處理手法都會有所唔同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就係有啲情況就係可能個教練就係話，喂，去到最尾關頭，邊個有信心射就邊個出嚟啦。有時都係咁嘅。咁唔知道佢用咩套路啦，即係真係有 preplan 啦，即係有先預備，定還是去到最尾，喂，見到個 preplan 嗰啲人都好似冇乜信心喎，咁就係可能叫邊啲真係挺身而出嘅人就挺身而出啦，咁樣，即係有陣時都會咁樣。但係佢記招就係講咗呢件事係計劃，即係因為我覺得咧，好似你咁講，你哋話如果佢預計12碼 suppose 佢準備咗，先呢個就係佢準備咗嘅嘢咯，呢堆只不過就係冇 pay off 咯。係啦，佢其實準備咗，真係準備得唔好啊！調翻轉講真係。若然係咁，我就覺得另一方面嘅安力基就準備得會比較好啦。
即係安力基佢個部署係由即係好上半場，當然係嗰個 Lucky Goal 打亂咗巴黎聖日耳門嗰個部署啦。咁但係失咗波之後就已經開始反。基本上由失咗波之後嗰5分鐘去到搏到12碼之前，其實都係壓住阿仙奴嚟打嘅。咁而中場嗰3個啦，雷斯啦，同埋域天拿，佢3個控個中場咧，我係直情好似見到有少少巴塞嘅影子咁樣嘅，好似見到佢沙維啊、恩尼斯達嘅影子。基本上咧，阿仙奴其實你唔係話冇。即係我覺得阿仙奴冇可能去拎到控球，或者冇可能打到有效反擊咧。好大因素都係因為佢中場嗰3個所有波咧，佢哋已經係預判咗會去邊度，佢哋已經搶晒第一點，攞到第二點，然後再拉開邊。咁所以我覺得巴黎聖耳門咧，其實嗰個部署咧係比較好嘅。所以我會我阿仙奴冇呢個 lucky goal 啦。究竟達 Sir 嗰個進攻嗰個套路會係點樣咧？其實我覺得成個球賽嘅轉捩點係莫斯基拉嗰個黃牌嘅，因為佢係嗰個黃牌有啲令到嗰啲調動會唔同咗。係因為本身我覺得個右閘其實上半場都守得幾好嘅。即係守對翻對面阿 K7 嗰個位，係，但係佢黃咗之後，即係個黃牌，我覺得 unnecessary 啦，即係喺我哋角度上，同埋我覺得啲判決係有啲 favour 咗 PSG 嘅。你問我，係啦，我覺得係咁。有啲人可能講話沙卡嗰球手球，但係咁嗰球手球真係唔係手球嚟㗎嘛？佢唔係 deliberately 去射落隻手度啊嘛，即係去攞隻手去擋啦。which is 咁佢如果係佢個角度，佢想解圍，佢射落隻手度咪仲唔解到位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就大家留嚟傾啦。但係莫斯基拉嗰個黃牌之後，佢變相守 K7咧就好有限啦。又冇咗個不發位啦。然之後就變相佢仲要輸埋個12碼，輸埋個12碼之後，就一定要換天巴啦，係啦，要換天巴啦。所以我覺得安力基都幾有嗰個臨場調動，即係你見到佢攞黃牌之後咧，就係咁壓住咗，即係 K7 嗰邊嚟講啦，即係有阿仙奴有俾你嘅攻啦，終於俾佢揾到一個位係可以漏到，即係有個機會俾佢有個空間俾佢轉身一扭就咁魯莽下踢到落去一個 tackle 之後就12碼啦。咁呢樣嘢就係冇辦法，呢個就係戰術或者嗰個臨場應變之下就嗰個用途啊。即係如果唔係呢個12碼出現，我諗應該都 PSG 都有啲難攻，因為始終由第6分鐘開始咧，你阿仙奴就開始縮後啦，用一個鬆 area 嘅角度去到守住PSG 嗰種流動性啊嘛。其實基本上上半場你6分鐘之後係悶到黐線嘛，大家都係等緊喂。下半場有冇咩睇啊？或者大家都開始喂眼瞓啦，悶到黐線啦，一邊攻一邊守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黃牌都係真係一個轉捩點，同埋之後其實你見到入咗12碼之後，其實都係去翻悶嗰個狀態啊，即係冇一個 PSG 可以壓住攻嗰個優勢啊。跟住而阿仙奴亦都因為佢守啦，所以佢基本上佢反擊咧。有反擊，但係又好似又冇咩細效咯。我自己覺得就係咁樣。我感覺上就係 PSG 其實個傷病嘅因素都幾影響得大，因為丹比利同埋 K7 嗰個狀態其實你見到唔係特別好嘅。上半場佢哋有喺前面係甩咗好多波啦，佢哋個控球都唔係特別好，然後你見到佢哋係有意識去左右翼去換下位，然後佢3個人喺前邊去不斷換位，但係都唔係好製造到有效因素。咁丹比利因為傷咗，所以佢都下半場被逼要換出，即係佢成日行都行唔到。傷病咯，係對巴黎聖日耳門咧係有一定嘅影響嘅。咁而夏基美都好似係啱啱復出冇，但係我覺得係
夏基美應該係巴黎四面其中一個發揮得最好嘅球員嚟嘅，佢攞好多波威脅，然後活係塞喺佢嗰邊，咁但係之後嘅攻勢啦，之後手勢你都好多時見到佢嘅身影。喺呢個位我都想俾翻 credit 薩卡同埋右路嘅莫斯基拉，因為佢守得即係佢令到紐隆文迪斯咧係冇咗佢嘅作用啊！即係你見到平時 PSG 係雙閘齊飛嘅嘛，咁佢守到文迪斯之後咧，係令到左邊係唔能夠做一個干擾，令到 K 質係可以有空間去扭波。即係 K 質每一次都係一對二啊！你基本上你係好難去到做突破啊嘛，咁呢個位 Which 我覺得係阿仙奴嘅部署上係幾好嘅，即係可能 let's say 喂夏基美你啱啱先出嚟，你都唔會咁勁噶啦，咁所以就即係當然佢都會放重兵去守住佢啦，但係你見到嗰個對比就係佢反而守到文迪斯係一動都冇咯，基本上佢都唔敢壓上嚟，因為佢知道一壓上嚟咧，薩卡就有機會俾個波薩卡就打到反擊啊嘛。咁 which 我覺得呢個位阿達 Sir 去做部署嘅時候，我覺得 which 係幾奏效嘅咯，豆豆係。咁我哋講咗好多球員嘅嘢啦，咁不如我哋講下，其實呢場波咧都有唔少嘅爭議點嘅，即係譬如喺上半場嘅補時階段啦，咁阿仙奴得到角球，但係就冇機會開出，同埋下半場嘅12碼咧，咁亦都有人就話，咁點解莫斯基拉你唔需要有係啦？你既然你都係禁區犯得規，都已經送得12碼咯，咁點解依下又唔需要係第二下咧？咁樣，咁我哋傾一傾呢啲爭議點咯。因為我覺得決賽咧，其實係有好多呢啲位係令到成個狀態、成個局面係改變咗嘅。咁你覺得？我覺得球12碼唔係嗰球12碼就佢係踢到人嘅，咁俾唔俾黃牌要睇球證啊？我覺得又未去到真係可以俾到黃牌，即係未一個好嚴重啊！即係如果你鏟到好傷就一定係黃啦。但係其實佢嗰下又你見到佢落腳位係踢中腳嗱，就冇咯，即係唔係去到腳嘅一個危險嘅部分。我覺得 Which 球證都叫做網開咗面嘅啦，即係覺得喂喺呢個大賽佢俾牌都比較嚴謹底下就會有呢個情況。我覺得 Which 冇12碼就緊㗎啦，黃牌又真係等佢再睇咁樣咯。咁佢阿仙奴係 total 俾咗5個黃牌，PSG 就2個，係啦，同埋我覺得個角球係我唔明係，即係當然佢可以啦，唔俾我哋開，但係我唔明點解啫。咁 which 有啲人就翻去就係一開頭我哋抌界外球抌得好慢，係啦，咁冇呢啲都係婆說婆有理㗎啦，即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定斷。咁我真係覺得屌開埋啦，仆街無啦啦停，因為角球係我哋嗰個武器嚟㗎嘛。冇錯，係呢方會唔會有阿仙奴球迷覺得咁點解？既然你都去到補時啦，即係46分幾、47分半咁樣啦，咁點解沙卡你唔跑多幾步去表現到俾人知？我真係想開埋個角球先完場喎，咁樣咧？佢嗱調翻轉講就係佢就算 show 呢樣嘢，係咪等於佢會俾佢開先？即係究竟係咪呢個原因先？呢個我哋永遠都唔會知啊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我合理嘅，即係佢球證佢踏正就吹，我覺得都合理，因為好多時都係上半場就踏正就吹噶嘛。即係你英超又好，你其他國家聯賽都好，咁我覺得冇計啊！佢吹咗就吹咗，你冇得話喂，我要踢勝咁樣，咁唯有就同埋只不過係應該咁樣講，就因為上半場啊嘛，咁佢有球證就好大條道理，喂夠鐘出街完咁樣咯，就係咁樣。我反而係覺得爭議係，其實我覺得呢成場波冇乜特別爭議嘅，即係你呢啲我都覺得唔算好具嘅爭議性咯。即係我覺得成場波，即係你話佢，
我自己係覺得佢有啲 favour 咗 PSG，which is 係唔係因為佢即係我唔會話黑哨啦，但係好多 soft 嘅大家50-50嘅波咧，佢會判咗 PSG 好啲咯。就或者which 就有一球可能沙卡同好似 Navas 好似同拿華斯佢一齊攞個波之後，但係佢係判咗沙卡黃牌啊嘛，嗰球好似就係好似即係另外有後邊就見唔到有太多接觸咁。係啦，另外就係有啲波係可能哈弗斯頂位啊，又俾人吹啦。我記得吹咗好多噶，之後天巴有啲頂位，佢就話隻手罰到佢，所以我係覺得拿華斯佢係有啲誇張嗰個啲表達啊，即係調翻轉，如果用呢個邏輯，咁馬杜亞基嗰球咪應該係12碼咯。即係呢個我覺得inconsistent，即係好 inconsistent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位嚟嘅，就係可能係因為你見到好多阿仙奴嘅球員啦，佢哋嗰個肢體語言咧係話俾你知，其實佢哋 expect 緊一個英超 standard 嘅執法。咁同歐聯或者甚至乎係歐聯決賽嗰個執法嗰個 standard 咧，係都可能有少少唔同。因為歐聯有啲位咧，其實係即係可能有睇波球迷都知，歐聯嗰啲球證咧嗰個執法咧係比較嚴謹嘅。對比起聯賽，即係唔止英超啦，甚至乎係西甲啦，即係都會講話皇馬點解出到去歐聯會受到咁多得益咧咁樣？咁亦都可能係因為佢哋就係知道球證嗰個執法尺度去到邊度。咁所以你話馬杜亞基入到禁區個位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就算放翻英超都未必會係一個12碼，因為其實嗰個手係馬杜亞基係有少少有一個鏡頭係主動文迪斯，跟住然後順勢再一齊跌低咁樣。因為我個角度就係其一要再分析佢佢個拉，我覺得佢係有嘅，但係文迪斯其實本身已經成個人車咗埋去㗎啦嘛。即係我角度上佢再放大咗 which 我覺得有少少嘅，可能2成度啦。但係文迪斯本身係真係衝緊埋去，佢個 momentum 係咁㗎啦嘛。但係我呢件話一件事啊，但係佢 VAR 都唔使 check 喎，即係佢係咪咁肯定先？即係今場我自己覺得作為一個中立球迷睇得幾爽嘅一場波，就係冇乜 VAR 介入過嘅，基本上係啊。場波每隔幾分鐘就要去望一次 mon，每隔幾分鐘又要去入波又要再睇多次，其實係冇乜呢啲事發生。所以我覺得以一個中立球迷角度嚟睇，呢場波咧係幾爽嘅。係，我都係，我覺得幾爽，即係起碼唔會停等，即係就算你第一球哈弗斯，你都係 check 咗少少睇下有冇手球啊成咁樣，又唔係拖得好耐。咁到12碼就當然啦，未去到好似英超咁樣啦，唔知睇幾耐，睇成2-3分鐘咁樣嘅。咁再睇係啦，再睇埋有冇整到隻腳嘰哩咕嚕咁樣嘅。咁我都覺得係爽嘅，即係起碼個節奏上係悶㗎啦場波，即係始終大賽係悶㗎。咁但係呢啲比較判罰上嘅停頓咧，係真係少好多嘅。係啊。係啊，依方面我覺得球證係個處理係處理得好好。咁呢啲就留翻再之後大家再討論啦。即係尤其是12碼，即係馬杜亞基嗰球啦，再加上角球啦，再加上真係 K7 嗰個12碼啦，我覺得係真係冇啊！而家係即係個事實就判咗㗎啦嘛。咁即已經做咗決定咁，但係有啲咩討論，我覺得可以再喺下邊留言繼續同我哋交流一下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可以啊。最後就係大家覺得每隊踢得最好嘅球員係邊個咧？我覺得我講先啦，我覺得夏基米啊，我覺得夏基米係踢得好好嘅嗰場，即係全場最佳，我會覺得夏基米。即係當然佢中場係有個統制力，但係夏基米係佢成個表現，我覺得係佢好做到 fullback 推上嚟，然之後
成條右路佢打晒嗰個感覺。嗯，咁如果你話調翻轉阿仙奴嗰邊就我都係拉亞噶啦，我覺得都係拉亞。即係我覺得 honorable mention 係哈弗斯啦，因為佢入到大佬決賽入波，我覺得係爽嘅。同埋嗰但係拉亞同埋嗰球都好難入啊！即係我覺得我係 Richard，好難係啊！即係我見到哇，5分鐘呢球咁靚嘅近處抽爆個俄羅斯龍冇反應嘅喎，呢係好難。你見到巴魯卡加時下半場係嘛？有嗰球頂你個肺，你射到唔知去咗邊，就知道嗰個功架好難。係。佢係近處，佢係窄位近處網頂喎，佢射爆喎，呢啲好難撲嘅呢啲係，真係。所以係咯，你哋咧？你哋點睇？阿詹你覺得？我覺得阿仙奴一定係拉亞，即係你撲咗球12碼，你冇得唔係啦。即係你比起俄羅斯龍真係，你見到兩個嘅表現就真係唔同嘅。咁第二一定係哈弗斯，因為佢係波啊嘛嚇。咁但係我覺得阿仙奴第三個一定係懷斯，一定係懷斯，因為你見到今場懷斯係基本上中間所有波都贏㗎，即係你見到佢 interception， 你見到 tackle， 你見到佢滿場飛120分鐘仲 keep 住跑，其實我覺得懷斯嗰個嘅核心真係喺阿仙奴呢隊波係毋庸置疑嘅，即係你冇咗佢咧，你基本上達 Sir 應該冇所有嘅榮譽或者冇。即係行唔到咁多步啊！咁你見到一個大賽球員就係要咁樣咯，即係你見到懷斯就係有呢種嗰個天分，有呢種嘅能力，有呢種嗰個技術咁樣咯。咁啊，PSG 我覺得就係最簡單就係夏基美我就未必去到最 top， 反而我覺得有個祖奧賴亞維斯咧係我覺得比較喺我。睇到120分鐘嘅波裏邊，我覺得最 appreciate 嘅係因為佢做啲嘢唔起眼嘅，但係你見到佢滿場飛嘅，即係你見到佢好多轉邊啊、控節奏啊、去到防守啊，呢個好矮小嘅球員，但係佢可以滿場飛去到攞啲失根波，同埋有一球下半好似加時上半場下半場佢拎咗去到右邊出咗球波，令到拉亞要出嚟撲。跟住爭啲爭啲 PSG 嘅拉莫斯執到第二點嗰下，依下佢都可以做到嗰個俾波衝入去波，即係通過佢禁區再出嚟嗰個感覺又即係令我覺得好耀眼咯咁樣。咁第二個 PSG 嘅球員應該係夏基美，一定係夏基美嘅，見到佢右路都係靠爆破啊成啊咁樣。咁樣阿鵬咧？阿鵬點啊？阿仙奴方面都同大家意見都一致噶啦，都一定係拉亞走唔甩噶啦。如果唔係拉亞，其實都即係你可以話佢12碼處理得唔好，但係如果唔係佢咧，都唔會拖得到。咁啊，佢面對嘅壓力都唔少嘅，同埋佢真係做咗好多啲撲救啦。全場3個撲救，跟住仲未計一啲好似阿詹你啱啱講，係中間出嚟嘅波，佢去接咗，同埋一球係。好似係白 corner 嘅半單刀，佢選擇咗出營，去到禁區頂嗰度，一下就撈低咗。即係嗰下其實有機會令到佢受傷嘅。OK，有機會令到佢受傷，但係佢係選擇咗出營，而佢真係出晒咯。咁啊，即係嗰啲其實一啲好少失誤咯，尤其是喺決賽入邊，你龍門一個少少失誤，就好似利物浦嘅利物浦對熱刺嗰場波嗰個龍門啊，決賽皇馬1-2對皇馬係嘛？咁啊，1-2失誤就可以令到你個球員生涯結束噶啦，基本上半結束噶啦。咁拉亞喺決賽其實真係處理得好好，咁所以阿仙奴方面最佳都冇可能唔係佢噶啦。係咯。我自己私心覺得係域天拿，因為域天拿咧，佢嗰個場嗰個 cover 程度好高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同阿拿維斯同埋同埋雷斯個配合都好好。咁但係域天拿佢嗰啲波係即我有少少見到沙維嘅影子啊，有少少見到巴塞沙維嘅影子啊。佢喺中間係控咗好多波啦，佢處理成個中場處理得好好，咁派左右嗰個時機做得好好。
佢令到你唔覺得場波好似踢緊 U 型足球啊！佢令到你唔係覺得好似左邊攻唔到，佢就做一個樞紐去翻右邊。咁佢嗰啲傳波嘅路線選擇啦，數量啦，quality 我都覺得係頂級嘅呢場波。咁所以我係會揀域天拿嘅，係啦。咁各位觀眾，如果有啲咩你哋嘅諗法，歡迎話俾我哋知咯。下邊留言方同我哋傾下偈咁樣。冇錯。咁我哋依場波嘅討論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下次咧再見嘅時候就應該係世界盃啦。冇錯。咁我哋就會 update 大家，我哋世界盃有邊場波會講。咁大家記得去留意啦。咁最後最咁重要嘅咩啊？最重要嘅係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留言、share、comment，冇錯。comment 啦，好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好多謝晒咁多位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